Hello， 各位朋友，我係 Candy。Hello Hugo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嘅業主辦手續咧，我哋都準備咗一扎花送俾佢㗎，係啦。咁我哋現時處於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中澳春城啦。咁我哋今日業主辦手續啦，咁我哋陣間都會採訪下佢，係啦，點解會揀呢個樓盤咧？係啦，珠海中山咁多樓盤，點解會揀中澳春城嘅置業咧？其實我覺得啦，呢個業主其實都睇咗幾個盤嘅，但係最後揀中澳春城咧，其實無非主要就係近關口，因為15分鐘可以翻到去人工島，然之後翻香港。係啦，因為佢好後生，先廿歲出頭嘅，咁佢有即係方便想翻去香港，跟住經常過嚟住度下假都會咁樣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樓盤呢周邊咧配套非常之齊全，步行5分鐘就有一個超大嘅商場啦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樓盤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就有業主巴士翻到東北口岸，香港全部都有車嘅。係啦，所以咧點講咧，配套交通商業全部都有晒噶啦。又再加上咧，又係準現樓啦，同埋依家其實佢價錢，我覺得係性價比比較高嘅，因為佢享受到珠海嘅配套。係啦，一路之隔就係翻到去珠海。係啦，5分鐘嘅時間嘅。翻去嗰個咩華發商都啊，都係幾分鐘嘅咋，珠海最大嘅 Super Mall。其實咧，你用中山嘅樓價享受翻珠海嘅配套咧，我覺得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噶咯。再加上依家最近咧又有新嘅戶型加推，又有細面積嘅70幾方啦，係咪啊？即係80幾平方就9個方左右。其實呢個咁嘅積數咧，係好多剛需或者係度假嘅客戶係中意嘅面積。係啦，所以你話如果你話間唔中想去度下假啊，或者係想要揀啲大面積啊，其實中澳春城2房到4房全部可以滿足晒噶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入去採訪下業主先。各位朋友啊，今日咧咁我哋嘅業主啦，鄧小姐咧係我哋業主啦，咁我哋將呢扎花送俾佢先。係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中澳嘅業主。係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都有3個問題問下鄧小姐。簡單採訪下。係啦。咁簡單採訪下先啦。嗱，咁點解咧？有冇我哋中澳春城啦？點解咁多坦洲啊、珠海嘅樓盤，點解會揀翻我哋中澳春城呢個樓盤咁咧？梗係林若曦同款嘅，同明星同款嘅，係啊，同埋成日翻嚟珠海玩啊嘛。哦，即係經常翻珠海玩。係啊，哦，呢度有好多好嘢食啊，又可以飲下酒咁樣，即係舒放下壓力啊。哦，舒放壓力，係啊！之前我見你經常翻嚟飲酒係咪？呢邊係啊，係啊，呢邊又即係食嘅玩嘅又多啦，係咪啊？性價比嚟講咧，對比珠海嚟講都係高好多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同埋有準現樓啦，各方面嘅。其實呢度又近關口10零，即係翻到香港1個鐘搞掂啦。係啊，係。係啊。同埋有嚟緊有深珠通道去深圳，我通常喺深圳翻嚟珠海嘅，跟住係即係喺深圳玩完再嚟珠海玩。哦，深圳咁係，深圳過嚟好近，其實有多行深圳通道咯，就好近咯。係啊，係啦。同埋咧，我哋樓下咧都有直通巴去到翻到深圳噶嘛，就係我哋公園門口嗰度啊。係啊，有巴士翻。30蚊可以翻到，係啊，超近啊！係啊，第時咧可以體驗下，係啊，可以喺嗰個 Apps 嗰度可以 OK 噶啦。係啊，所以咧話點解咁多香港朋友都翻嚟置業咧？其實中澳春城咧都係有佢嘅優勝嘅地方。冇錯。係啊，同埋啱先鄧小姐都講啦，呢邊有好玩嘅、好食嘅，性價比較高嘅，經常都翻嚟飲兩杯咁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啦。係咁，其實如果話後期更多想要了解呢個屋苑，或者係甚至更多想要了解坦洲、珠海嘅樓盤嘅朋友咧，亦都係可以揾翻我哋 Hugo 啊，同埋 Candy 啊。我哋會全程帶大家辦手續啊，到其他嘅手續嘅。係啦，簡單嘅都係。係啦，仲有一個問題啦，問埋鄧小姐啦，咁對我哋嘅服務啊、辦手續呢方面啊，有冇啲咩建議啊，或者係對我哋服務啊滿唔滿意啊咁樣啊？好細心，同埋 David 車出車入，又陪我哋飲酒，陪我飲酒，飲酒啊，即係服務好周到。係啦，係啦。OK， 好多謝你嘅信任。係啦，咁都多謝鄧小姐揀翻我哋興港置業啦，咁亦都係因為多謝佢信任同埋支持咁樣啦。咁後期如果更多嘅香港朋友咧，咁都可以話了解翻我哋珠海中山呢邊嘅樓盤，都可以揾翻我哋嘅。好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期時間就喺呢度。拜拜。